咗嘅服務。你個帽係點樣㗎？好似我咁樣，先一層一層，再兩層兩層，再一層。冇啊嘛？係啊，一頂、冇兩頂、三。嚇？唔係啊。呢個帽咯，呢個帽啊嘛。唔係啊。呢個係帽啊，呢個係帽子啊。唔係帽子啊，係帽嘅帽啊，係大紫色嘅帽啊。你幾時見過啲人係正方形嘅？睇下，你幾時見過啲人正方形㗎？唔敢。邊個正方形啊？我畫呢邊啊，左知。你見過人係正方形嘅咩？係啊。邊個正方形啊？佢出色嘅就係個正方形咯。正方形，你幾時見到人正方形啊？你係咪正方形啊？好似。我快啲畫完咗嗎？好。點咩？係，佢係點樣啊？你嗰隻叫腳咩？女生啊！我個女生我。有冇肌肉嘅？女生冇肌肉嘅咩？你個有肌肉喎。咪咯。咪咯。你睇佢個幅。OK。